Hello，你好，我係細細老師。出邊而家橫風橫雨，天有不測之風雲。咁想錄一個片段呢，去提醒大家，唔係提醒大家要擔遮，當然啦，落雨要擔遮，唔好淋親，唔好即係因為淋親而凍親啊咁樣。我今日咧想講一個關於特別要提醒大家要保護好你雙腳，尤其是要鍛鍊好你嘅大髀、你嘅兩隻腳嘅肌力，呢個好重要嘅。想同大家分享幾個故事。我嘅佩兒，佢喺癌症嘅末期嘅人生嘅時候，佢身體越嚟越虛弱嘅時候，佢好堅持，想要自己親自坐喺廁所嗰度。佢好唔鍾意用尿片喺尿片嗰度去大小便，所以咧佢虛弱得好緊要嘅時候咧，我都好努力咁樣扶佢去廁所，到佢兩隻腳完全冇力去到廁所，咁佢都要用便椅喺病床側邊去屙，到真係連便椅佢都冇力過去啦，佢先至好無奈去接受用尿片。咁到佢離開之前嗰段時間，當佢能夠屙到一次大便，佢個樣係好放鬆、好享受。另一個故事咧係我媽媽又係癌症，咁係骨癌。骨癌咧令到佢啲骨頭好脆，所以咧喺其中一次嘅照 X 光嘅過程裏邊咧，啲工作人員就唔小心整斷咗佢隻腳。咁但係到一個已經末期癌症、一個好大年紀嘅老人家，佢哋都醫生亦都冇辦法，冇打算同佢去處理佢隻腳，只係叫我哋屋企人小心啲，喐喐佢都好痛。但係喺嗰段時間，佢都堅持，盡量佢都好想去到廁所，坐喺度去大便小便。後嚟勉為其難，佢肯用尿片去小便，但係每次想大便，佢都仍然係想去廁所坐喺度。就算每一次移動佢過，佢好痛，佢都係想去到廁所。佢有一隻腳嘅大髀骨斷咗，另外一隻腳佢都要我哋扶住佢趌下趌下，佢要去廁所。後嚟俾我堅持反對，佢都要喺床邊用便椅，佢都唔係好想用尿片去大便。到近來呢度有個街坊，佢中咗風，本來佢仲係未適宜離開醫院嘅，但係因為醫院唔畀佢去用便椅，唔畀佢去廁所，咁佢堅持要出院。佢為咗就係返屋企可以去廁所。當我哋話畀佢聽，佢屋企嗰度實在佢嘅工人，佢有工人㗎啦，已經好幸福㗎啦。咁但係工人實在冇能力移佢去廁所，佢一邊身冇力。咁我哋都係揾咗個便椅畀佢，佢都即係不論個工人辛苦，佢自己辛苦，佢都堅持要去便椅嗰度坐喺度大便。喺度我想提醒大家，你嘅兩個大髀，你兩隻腳，而家你可以自由行動，行到路，你唔覺得佢有幾重要？到你有萬一有一日你嘅體能下跌，你嘅身體有病，不論你係咩病都好，去到晚年嘅時候，當然我哋人人都會退化，但係呢個日子如果越短，你就可以越自在。如果萬一你有一段好長時間，譬如好似我當年爹哋中咗風，佢係喺張床度瞓咗2年幾3年先至離世。嗰段時間
我知道佢亦都係好想能夠自己去到大便，但係佢又係單邊身中風，活動唔到，落唔到地，佢好慘，好辛苦。所以大家第一，我會提醒大家好好地去鍛鍊你嘅大髀，你嘅兩隻腳，多啲去行，多啲去行下樓梯，行下斜路，令到你嘅關節，令到你嘅肌肉能夠維持到一定嘅行動力，唔好畀佢咁快退步。除咗大髀係最大嘅一個消耗血糖嘅兩塊肌肉，係可以幫你瘦身，可以幫你纖瘦一啲，亦都減少代謝疾病，譬如糖尿病。只要你兩個大髀維持到機能嘅話，你會患呢啲咁樣嘅糖尿病啊、血管問題嘅機會就會少好多嘅。咁而且當你能夠行到，除咗你可以去到食你想食嘅嘢、見你想見嘅人，更加重要係去到廁所。你可以去到廁所自在咁樣大小便。你而家好自在做到呢啲好輕鬆嘅嘢，你唔覺得有咩困難？但係到你真係算喪失咗呢啲機能，你想去一次大便原來係咁唔容易，係咁需要你嘅大髀嘅。所以咧，希望大家即係好好地去運動，去維持你兩隻腳嘅活動，唔好畀佢懶，唔好畀佢覺得肌肉已經冇必要保留，冇必要佢就流失㗎啦。你唔用佢，佢就流失啲肌肉㗎啦。所以好好地去鍛鍊你嘅下身肌肉，呢個好重要。另外就係，不論係預防癌症、預防中風，唔好諗住呢啲嘢同你冇關，將來唔會嚟到你身邊。好好地預防啦，去揾多啲資料，點樣可以預防癌症，點樣可以預防中風啦。最簡單就係運動，運動係一樣可以令你預防癌症、抗癌。運動係可以令到你減少中風嘅機率嘅，就係去行下大步行，行下斜路，行下樓梯。我自己係盡係上樓梯。我自己咧就好鍾意咧，就係見到有樓梯咧，尤其是嗰啲商場咧，行樓梯上去，跟住搭 lift 或者搭扶手電梯落嚟，咁你嗰啲關節就唔會咁容易受傷。有斜路就行斜路，行上去，輕鬆行翻落嚟。好好鍛鍊兩個大髀，令到你不論係疾病嘅時候，定係你嘅晚年想去嘅廁所，都能夠做到，都能夠輕鬆去一次大便。希望大家聆聽我呢個片段嘅時候，係可以早啲去認識到，原來大便係咁唔容易、咁自在嘅。係啊，你都知啊。係咯，好啦，快啲去大便啦。咁希望呢個片段畀到你一啲提醒，畀到你一啲去做運動嘅推動力。我係西西老師。